ChatGPT、Midjourney 自動駕駛車，人工智能革命已經殺到，而且轉變比任何人想象中咁快。但你有冇停啲問過，咁強勁嘅計算能力其實係從邊度嚟呢？答案就係幾乎全部背後嘅大腦都係嚟自一間公司。呢間公司唔會自己設計產品，你部電話上都見唔到佢嘅 logo， 但係佢可以話係依家全世界最重要嘅公司。我講緊嘅係台灣積體電路製造公司，簡稱台積電 TSMC。Worthmind 出咗份先分析，直指台積電唔單止係一間科技公司，而係未來不可或缺嘅建築師。今日就同大家拆解佢哋嘅觀點。台積電係做乜嘢㗎啦？舉個例，NVIDIA 設計出全球最勁嘅 AI 晶片，就好似畫咗一份摩天大廈嘅寶藍圖，但係佢冇工廠去起。台積電就係嗰個大師級建築商，將藍圖變成實物。佢哋就係全球第一大嘅元片代工廠。而講到 AI 最先進、最強勁嘅晶片，台積電唔單止係第一，可以話係唯一。Worthmind 報告指出，台積電控制咗90%以上尖端晶片市場。馬玉美由1號 AI 頭金熱 ，AI 熱潮好似一場大型頭金熱 ，NVIDIA、Google、Amazon 都去掘金。台積電唔係掘金嘅嗰個，係賣鐵炒、賣工具俾所有人嘅嗰個。依家台積電嘅超過60%嘅收入都係嚟自可研高效能計算晶片，即係推動 AI 大數據中心嘅核心。換句話講 ，AI 點樣發展，台積電都係贏家。買入理由第二，無敵護城河。台積電嘅優勢唔係護城河咁簡單，簡直係一片大海。技術領先，比三星同 Intel 領先幾年，對手仲喺度追趕，而台積電已經有下一代無線圖，規模優勢。佢哋嘅量核同運作效率高到對手根本冇得比。資本投放，每年投放400萬美元去起新廠搞研發，門檻高到幾乎冇人頂得上。買入理由第三，秘密武器 3D 封裝。以前大家追求晶片越做越細，但物理極限到咗，新戰場係垂直發展。台積電係全球先進封裝龍頭，特別係 CoWoS 技術，就好似 LEGO 咁，可以將唔同嘅磚塊疊起，砌成一個 3D 嘅結構。呢個對 AI GPU 至重關鍵，而需求大到台積電生產都跟唔上，令到佢哋有好強嘅定價能力。風險，台灣因素。最大嘅問題就係台灣。Worthmind 分析認為風險確實存在，但因此形成咗所謂嘅色頓，因為全球經濟對台積電嘅依賴太深，如果有事會觸發全球經濟衰退。美國、歐洲、日本甚至中國都有強烈嘅動機維持穩定，再加埋台積電已經喺美國同日本係緊新廠，分散風險。地緣風險係有，但係已經反映咗喺股價上。估值同定價 ，Worthmind 最後拆分公司業務再估值，得出目標價329美元，比依家嘅價高出20%。結論就係台積電係 AI 時代嘅基石，一間值得長期持有嘅4代級公司。總結，台積電等於 AI 頭金熱裏面賣鐵炒嘅贏家，技術規模同資本護城河大到對手冇得追。3D 封裝係新增長引擎。風險係度假，但係全球都要護佢哋。大家點睇啦？台積電係終極 AI 股票，定係地緣風險太大？歡迎留言講下你嘅睇法。如果你鍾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繼續關注更多拆解全球科技巨頭嘅深度內容。